Hello，大佬，今日就拍呢一架係係架呢一架係輕鐵第二期輕鐵九廣鐵路版本㗎啦，係呢一個我呢個車呢個我呢個盒嗰個車係MTL17啦，依家係同埋我呢個封面係新㗎啦，係 3D 係側面㗎咯，之前係單面嘅，淨係咁樣咯。依家係唔同咗啦，同埋嗰個顏色都明顯淺咗咯，係明顯淺咗嘅。依家開咗佢先睇出係呢一架下係有咩特別咧？係佢嘅特別在除咗係九鐵個 logo 唔同咗之外啦。再對路照啦，係呢一個路線係506啦，係好難對焦，係506去友愛，另外相反係去屯碼頭咯，係同埋佢係特別在係唔係電子牌，係布牌嚟嘅，係佢點樣分辨呢？另一架呢個係電子牌咯，點解成對唔到焦嘅？係個電子牌係咁樣嘅，而布牌係咁樣嘅咯。路線即係個 number 係有顏色嘅，而個終點站係冇顏色，淨係個純白色嘅啫。而嗰個係110，而嗰個車廂編號係個1075啦，係唔係係有個九鐵嘅 logo 啊？同埋呢一啲係咩咧？呢一啲係係小心靠近車門嗰啲貼紙啊，同埋係有做埋黃線咯。未有係呢一啲以前係用呢啲嘅咁樣格式啊。之後後面係寫住 KCR 九廣鐵路，都係有太平門嘅。係定係第一期係冇太平門嘅咯，係第二、第三同埋第四期都係有太平門嘅。睇埋另一邊，另一邊係有係呢一啲係寫住係類似係關愛座㗎啦，不過唔知點解有啲好難對焦啦。係咁嘅。之前而家係點樣呢？係變晒呢啲咁嘅，係明顯係大咗啦，指示清晰咗啦，同埋係之前個指示係唔係幾夠清晰咯。係第一期同第二期嘅分別點樣分呢？係好簡單，好容易分，係係睇仲有冷氣位置啦。係如果係前係冇咁樣係咁樣嘅話呢，係第一期嘅，同埋後面係多咗呢嚿嘢係1、2、3嚿嘢係3個冷氣係個代表就係第一期㗎。如果第二期係好似而家咁樣就係第二期咯。同埋有個比較可惜嘅就係個集電弓同而家個設計一樣，係都係硬嘅，係所以係會好容易斷㗎咯。同而家嘅分別有咩分別呢？哇，真係好大分別咯。係個配色係個配色有啲分別嘅，係除咗 logo 之外係唔同之外啦。係呢架嘅顏色係深灰色嘅咯。車頂啊、車底啊，同埋側邊呢兩邊都係一樣嘅咯。喂，個太平門仲多咗啲 detail 位，
多咗啲印刷位咯。係啦，呢邊係呢個早期嘅版本嘅，呢一個咧係新嘅版本，同埋嗰個咧個顏色都咧呢一個比較深啲咯，顏色呢個比較淺啲咯。然後我有兩架，試下扣埋佢。好啦，已經扣好咗啦。係呢個 OK 嘅，但係咧個感覺有少少奇怪咯。點奇怪法咧？係呢個兩個唔同時代嘅個顏色，一個係九廣鐵路版本，另一個係咧港鐵版本，係咧有少少唔係幾夾咯。其實咧，第二頸鐵係有呢個有自己咧第二卡嘅車廂嘅，但係咧可惜係冇整到咯。不過咧咁樣整到咧都順眼咯。我已經咧拆翻佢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就拍呢一架嘅第二頸鐵九廣鐵路版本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我哋咧下集再見，拜拜。